31歲嘅阿 Sa 做咗空姐7年，經常飛往異地，成日要適應時差，經常睡眠不足，加上長期喺機艙工作，氣管都比平常人弱。喂，翻咗嚟香港啦，不過我會住酒店2、3日先。係啊，俾聲咳，費事傳染嫲嫲啊嘛，你知佢年紀大。我會食止咳藥噶啦，好啦，拜拜。咳嗽係症狀而唔係疾病，咳嗽係氣管因為受到刺激而作出嘅自我保護反射功能，藉以排出異物、痰涎同病毒等等嘅刺激物。所以治療咳嗽嘅重點唔係服用止咳藥去制止咳嗽，而係尋找病因，對症下藥，先能夠解決問題。一齊睇下今集強尼大哥佢哋點樣拆解。其實我哋呢個節目又唔使話下下都咁 heavy 嘅。不如我哋今日試下轉下個話題，講啲輕鬆啲嘅嘢。同意。嗱，即係你話如果真係去到有病啊、唔舒服咁，梗係要睇醫生啦。再嚴重啲嗰啲做手術嗰啲係另計啦。但係有啲嘢咧，你又唔會話走到去睇醫生，但係佢又困擾住你嘅，少少啲，但係令到你好唔妥嘅。你哋有冇一啲成日都會咁樣喺身體上發生嘅不適咧？你會唔會成日發燒嗰啲人嚟嘅？我唔會成日發燒啊，即係我係好難得先至會發燒嘅。哇！真係恭喜晒對象啦！我知點解，因為發燒會生高㗎。係咪？我已經做咗。1-0，1-0。其實你唔係成日發燒。唔緊要啦，發第啲地方咪得咯，係咪？唔係，其實因為我想講發燒咧，最近啦，即係夏天，我唔係因為出入有好多人係因為出入嗰啲冷嘅地方咁會攝親啦。但係我係咧有一日我係做完嘢之後，我第二日要去個 event 咁樣，我係為咗隻腳望落去冇咁腫咧，我就收工走咗去按摩。係啦，咁但係我去嗰啲係好傳統嗰啲啊，按穴位咧，瘀到你痛嗰啲咧，係啊，你會嗌阿姨唔好嗰啲啦。跟住咧，我忍痛嘅，我離開嗰個按摩嘅地方唔夠一陣，我已經 feel 到自己想發燒咯。正所謂係咪嗰啲火啊嘛？係啊，你咧有冇試過？我覺得困擾得我多啲嘅咧就係喉嚨痛啊！我每次一喉嚨痛咧係用任何方法都好似令唔到佢唔痛咁樣啦，同埋我會嚴重到咧係痛到咧連住個耳仔都痛嘅。哇！係啊，即係嗰個感覺係有陣時喉嚨痛咧會連帶埋有啲嘅痰噶嘛，即係有啲痰咧你永遠喺呢一度咧，佢係即係我成日都喺度諗佢點樣生出嚟嘅啲痰。如果嗰啲少少側住痛嗰啲一路困擾住你咧，你個人係好辛苦。我覺得有陣時會係咁樣咯。佢會跟住你嗰啲脈搏咧發下咁樣噶嘛，聲咁樣痛噶嘛，係好辛苦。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係會影響我哋工作嘅。頭先你講嘅係咩腳腫啊、發燒啊嗰啲，你表面化完妝後可以死定嘅，扮晒冇嘢。但係有一樣嘢係絕對影響我哋3個嘅工作，因為我哋成日要講嘢，一咳咧。部機亦都會咳，真係好老土。點解我諗唔到嘅？咁係啦。咳呢樣嘢應該就係我覺得最辛苦嘅症狀嚟嘅。因為咳咧，其實係超級難斷尾嘅，即係你好似用上100種方法啊，佢都係鱷魚肉嗰啲係咪？同埋你控制唔到。咁我咧就係，就算 Covid 之後，我係有咳過少少，但係我見有好多朋友係好耐都唔斷尾㗎嘛，我過幾兩個月，但我可能係淨係嗰個禮拜之後就冇咳咯。我以前聽過有隻咳咧。係，即係嗰啲舊嗰啲中式有隻名咧，叫百日咳啊！哦，聽過。一咳真係要咳足100日先會停嘅。100即係3個幾月喎，係咪先？甩肺啊！但係我一諗，即係你有試過啊嘛，我哋係咪應該？我直情係有咳到咧，係半夜3更，即係用盡呢啲方法，我都停止唔到個咳，我係瞓唔到覺啦，即係可能已經咳咗4個鐘、6個鐘啦。我起身喊啊！我坐喺度喊。我咳得好辛苦啊！可以唔好再咳啦咁樣，我都係繼續咳咯。有種感覺有陣時係會想咳到個肺會飛出嚟。你甩啦，唔好搞我啦！有試過咳到血出嚟咯。但係點解我哋會咁講？有陣時好衰，即係咳其實佢唔係叫做一種病，佢係一個好似病徵咁嘅。但係嗰樣嘢就未必會推動到你，我即刻要去揾出我係啲咩病，所以呢樣嘢係困擾嘅。係，小姐有冇幫到你啊？個冷氣好似壞咗，教極都好凍。好啊，我幫你睇一睇啊。
個冷氣應該冇問題嘅喎。好啊，唔該。咁你有咩需要就打俾我哋啦。好，唔該晒。常見引致咳嗽嘅原因包括上呼吸道感染、引致鼻水倒流、哮喘、敏感咳、鼻竇炎、胃液倒流、支氣管炎、肺炎、窗入異物、習慣性咳嗽、經常出入冷氣地方、有食煙習慣、工作量大、唔夠休息，均屬高危人士。咁今日我哋嘅嘉賓咧就係蓮花啦 ，Hello。咁其實咧，蓮花係同我有一面之緣嘅，因為我哋之前喺造星嘅初選嘅時候識大家，咁樣咧就到而家。即係門口排咗4個鐘定8個鐘咁，一齊喺嗰啲凳嗰度已經經歷咗，建立咗友誼。我哋見到大家素顏嗰個樣子㗎，因為有一 round 初選要素顏㗎嘛。咁跟住佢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外向、好 sunshine 咁樣啦，即係一個好活潑好動嘅，成日都揸住啲木頭嘅一個女仔嚟嘅。係木頭。木頭點解咧？因為我自己有之前嗰份工係做攀樹㗎啦，咁自己都有做下啲木工嘅，即係自己興趣咁樣。可能啲觀眾未必知咩工作係攀樹，因為我以前嘅工作即係做建築時咧，都做嗰啲斜坡工作，就會接觸到你哋呢個工種啊。即係你嘅工作就係一收到 call，譬如咩嗰個樹枝可能就會跌落嚟啊，或者太大棵需要削，即係斬咁啲。同埋有一樣嘢勁喎，甚至拆嗰啲蜂巢呢都關你事喎。如果發現到係咪㗎？係啊。不過但係其實如果你呢個工作嚟講咧，你 physically 啊嗰個能力要好強勁，要爬到咁高啊，體能係咪好強嘅咧？要都係嘅，慢慢一路做，一路練出嚟咯。咁你身體係咪應該好冇咩問題嘅咧？都唔係嘅，我成日都有時會唔舒服㗎，一時又好熱，跟住去啲好凍嘅地方，我其實都會成日病咯。係啊。邊樣嘢最多啊？喺你身上發現啊？感冒咯。咁好似話佢係成日咳嘅人嚟㗎。係啊。有冇係屬於邊一種類型嘅咳，定係咩類型你都係試過晒咁樣咧？係啊，好細個嘅時候，因為啱啱嚟到香港咧，可能唔適應香港個天氣啦，咁就成日都會感冒啊。試過小學嘅時候一咳就咳成個禮拜咯。咁去到大個先知原來呢隻咳係氣管敏感嘅咁樣，一到凍嘅地方都會有。係啦，飲凍嘢啊，食辣嘢啊。有冷氣吹住啊，跟住其實夜晚都會咳咯。即係大件事，泰國人食辣嘢有事喎。泰國人冇得食辣嘢呢個又好似好慘。嚟到香港食辣嘢有事。頭先你話你係氣管敏感，氣管敏感咧，我細個係氣管敏感喎。嗰隻咳或者嗰種聲，好似又同我哋平時咳嗰啲好似都有啲唔同嘅喎，嗰啲有。即係我有時咧會咳到好似即係好辛苦，係咁咳係停唔到嗰隻啦，就會好痕咯個喉嚨。有時喺多人嘅地方嘅時候，我都會好驚，我咳會俾人誤會係病啊，或者係 COVID 咁樣。係咯，尤其 COVID 之後，你自己本身有冇係即係患過 COVID 咧？之前有啊，有中過。咁有冇中過之後更加嚴重咗，再激發你？我覺得係中完之後會好似斷唔到尾咁樣咯，跟住就會好易再病翻，因為喺中醫嘅角度，即係可能氣管敏感啊、鼻敏感都係感冒未斷尾啊嘛，咁就好似係一路咳下就變咗感冒咁樣咯。嗱，我自己好彩嘅，我自己喺中 COVID 嗰幾日我就有呢種感覺，我試過之後，咁我係咁洗鼻，好辛苦，鼻涕已經擤到個鼻係咁甩皮啦，冇啦，擤晒㗎啦，咩轉個頭2分鐘、3分鐘之後點解又有嘅咧？好啦，跟住我就走去洗鼻，因為嗰陣時我中完 COVID，我即刻出嚟，第二日一定要做嘢，咁所以我一定要用盡方法，就一定要好翻，咁就去洗鼻。我發現洗完鼻之後咧，擠咗啲鹽水入去，咁多嘢衝到出嚟，原來洗完鼻之後，嗰個鼻腔裏面個周圍咧係黏住嗰啲係你擤唔到出嚟，但係佢黐咗，但係洗到佢洗到喎。咁但係你知啦，其實鼻同喉嚨通㗎嘛。咁其實嗰啲嘢就我唔知係咪咁樣慢慢流咗落去，就少少。其實引發到佢好痕，跟住你就會咳啦。佢嗰啲黏喺鼻腔，即係反而洗鼻嘅沖得走佢，咳同埋擤就整唔到。以我嗰次嘅經驗就係洗咗出嚟之後咧，我就冇咗嗰嚿棘住嘅痕咯。咁嗰次對於我嚟講就係原來
嗰下留咗耐，令到我引發我咳嘅，原來喺呢度發生都可以嘅咁樣咯。我自己嗰次係一個唔知點樣嘅經驗啦，叫做。我就係睇中醫，睇中醫咧我就可以去斷尾。你有冇試過睇中醫咧？我睇過好多中醫，好多唔同醫生，你哋可以 battle。但係你覺得係會唔會真係幫到你，或者有邊一個方法最後其實係幫到你最多咧？因為我睇兩隻啦，一隻就係煲茶、煲藥嘅，另外一隻係煲粉嘅，即係攞熱水沖粉。係啦，係啦。我覺得咧煲藥係有效啲嘅，係啊。沖粉其實我覺得係冇乜特別大嘅效果咯，係啊。起碼你係咪知唔同情況嘅咳，你自己都已經即係身經百戰，你就知用唔同情況去處理，你都係大約可以知道咧。知嘅係啦，但係我唔知我會唔會誤判啊。當然啦，係。想知有冇嘅話咧，我哋可以問醫生，而家問下醫生先。嗱，啱啱同蓮花傾完偈之後咧，發覺咳咧其實有好多種啦，而且我成日睇中醫咧，有發覺有呢個嘅熱咳啊、寒咳啊、百日咳啊咁樣。咁但係究竟喺西醫嘅角度，真正嘅咳咧係有啲咩種類嘅咧？我哋今日請到 Alvin。你好。咁我諗啦，其實咧咳咧係一個好困擾一個病徵啦。咁講我哋有咩種類咧？其實簡單嚟講咧，我哋咳嗽係分一啲結構嘅病啦，同埋啲功能嘅。咁有啲係日頭先有嘅，有啲就夜晚先有嘅。咁通常最普遍嘅咧，都係一個上呼吸道感染。咁或者我哋睇下個公仔啊。係。咁咧其實嚟講咧，我哋頭先都聽到大家上一個節嗰個講話，可能有啲鼻水問題啊、洗鼻啊、咳嗰啲咁啦。咁其實咧，我哋喺度嗰個呢個就個氣管啦，咁個頭喺呢度啦。咁基本上嚟講，我哋個聲帶以上嘅上呼吸道感染係我哋最普遍咳嘅原因，譬如話 Covid 嗰啲都係嘅。咁其實通常嚟講，因為我哋個鼻係亦都係最容易會鼻水產生個咳。咁因為一個原因就係可能你個鼻水，其實我哋見到個鼻三分二喺後邊，其實咧嗰個鼻水其實係用後邊走，容易過喺前邊走嘅。咁變咗嚟講，呻嚟呻去，其實仲有大堆喺度。咁倒流喺呢個位乾咗，咁你咪覺得好乾咯，你又想咳咯。有陣時可能係啲黏液黐住個聲帶，你又想咳咯。咁所以嚟講咧，呢個係一個成日會日頭做嘅啫。咁去到譬如話夜晚先咳嗰啲咧，又唔同嘅喎。咁譬如話，如果係有機會可能去到氣管炎再落啲啦，咁嗰啲其實係因為係啲痰積咗喺度。當我哋瞓平嘅時候咧，因為我哋個氣管唔係一條鐵通啊嘛，咁我哋會扁扁地，佢會扁翻少少。咁啲痰我哋又唔會走嚟走去啦，咁積喺度，咁咪好似頂住你呼吸，咁咪咳咯。咁係咁咳。咁另一樣嘢咧就係未必同痰有關嘅，同我哋都市人有關嘅。咁因為我哋咧大家咩啊食無定時啦，咁我哋有胃酸倒流喎。咁胃酸倒流點解咧？因為我哋咁樣瞓覺噶嘛，咁我哋個胃喺度，咁好似個酒樽打平咗，咁啊好容易啲酒走出嚟。係啦，就吞咗呢度，所以就瞓落去先至咳咯。咁嗰啲係同個胃有關係嘅。咁另一個咧就亦都大家可能聽到氣管敏感啦。咁佢點解我哋瞓覺會特別咳？因為通常我哋都會喺間睡房裏邊閂咗門瞓啦。咁個濕度、溫度同埋致敏原嘅濃度一定會比你平時日頭會濃好多、凍好多。咁你嗰個敏感嗰個嘅刺激多啲，咪多啲夜晚黑咳咯。咁所以就要分咗係咩類別先。全部係有原因，頭先講係咯。咁而家即係可能講你頭先洗鼻呢個真係有關喎，因為我哋後邊有3分2。即係3分1、3分2呢個概念，我諗大部分嘅人鼻就喺呢度。係啊，係咁係真係啊，因為我自己嘅經驗係好深刻嘅呢個關於洗鼻經。老實講，無端端咧即係唔會真係走去貪得意咁洗個鼻嘅，因為真係唔係一件好舒服嘅事。但係因為嗰次我有一個 urgency 啊，我知我一定要得。阿梁祖堯話：你試下洗下個鼻啊！我係覺得 amazing， 咁都係洗到出嚟嘅啫。我感覺就係，我就係 feel 佢後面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同空位，同埋有啲唔係即係咁容易喺前面流出嚟。咁啊 Alvin 啱講係啦，原來佢向後走更容易，咁啊更加容易理解。咁所以你揾到嘢對症下藥就搞掂啦。呢幾日都好唔舒服啊，咳得好犀利，好似仲有啲燒。我諗我聽日要去睇醫生。咁你快啲瞓啦，我聽日請假陪你。好啦，咁我瞓先啦。
咳嗽嘅症狀包括發燒感冒、喉嚨痛、頭痛、嘔心嘔吐、夜晚持續性咳嗽等等。一般感冒或者流行性感冒造成嘅咳嗽，通常好快就會自行消失痊癒。如果症狀持續，甚至出現胸痛、呼吸困難、咳嗽出血等等嘅症狀，就應該馬上求醫，否則後果不堪設想。就有一個病人嚟咳咁，其實要揾佢背後嘅真正嘅病，其實係咪唔係一件容易事？因為咳真係太容易俾我哋日常見到，會唔會㗎？咁因為其實咧，大部分我哋講90%嘅咳咧，其實都冇乜特別嘅隱藏嘢嘅。咁我哋要知道有啲咩我哋叫 red flags， 咩叫危險嘅咳，我哋要早啲揾醫生咧。咁通常嚟講，我哋譬如話傷風感冒，一般2個禮拜完㗎啦。就算你唔搞佢都好，或者食啲成藥都 OK 嘅。咁但係如果譬如我哋嘅年輕人年紀啦，如果過多4個禮拜都咳嘅話咧，其實有機會可能其他原因，例如可能走咗下呼吸道，例如肺炎，例如可能會譬如有啲個案，譬如話後生仔都有聽過嘅肺癆，原來有啲肺積水都係7個月以上嘅。咁所以咧呢個係譬如話持續咳超過1個月啦。咁另外如果啲咳係帶有啲痛嘅，咁例如話譬如話我哋正常咳，我哋唔會話胸口痛噶嘛。咁但係發覺咦咳嚟咳去，淨係嗰個位越來越痛嗰啲咧，例如可能譬如話真係肺積水啦，影響個肺膜啦，咁嗰啲就會痛，嗰啲就真係要 X 光咯。或者咳到咩啊？咳血啦，咁嗰啲一定要盡快睇醫生咯。即係嗰啲就有機會可能係下呼吸道或者係一啲感染嘅情況，甚至係一啲係非感染，甚至大家我年輕人會少啲喎，但係其實癌症都可以一個咳嘅情況噶嘛。係啊，因為都有年輕化嘅情況。我想問下咧，其實咳嘅聲音咧，其實會唔會容易分辨得出佢邊一種咳咧？簡單都有嘅，呢個都好有趣嘅。嗰個觀察，譬如話你如果佢係嗰啲痰類嘅咳，一係就鼻水倒流或者痰下面咧，通常噓聲有啲痰咯，有啲痰聲嘅。但係通常你咳一兩下咧，你發覺聲冇咗，其實啲痰黐住個聲帶嘅啫。咁但係咧，如果譬如話你係啲氣管敏感或者哮喘咧，其實因為佢個病理就因為對氣管收窄咗，咁聲音經過窄嘅地方會個音會點啊 high pitch 啲啦，高音啲，你就會咁樣啦。嗱頭先咧，即係阿 Alvin 都有講啦，即係譬如我哋可以用你咳幾耐去即係衡量下究竟你係一個咩種類嘅病啦。其實咧，即係咳有冇分別急性啊、慢性啊，甚至係好似話齋嗱，我自己我細個就已經有氣管敏感嘅，好彩後尾叫斷啲味。有啲係因為細個一啲病帶到落嚟，會令到你大嗰陣時又會容易啲引發呢樣嘢嘅咧。咁其實急性慢性就講嗰個時間性啦。咁通常急性我哋講緊可能2-3個禮拜已經係完成㗎啦。咁但係如果去到1個月或者6個禮拜以上咧，其實我已經叫做慢性。咁其實慢性喺香港嘅情況嚟講，我哋都係應該係做一啲嘅簡單嘅檢查，譬如話 X 光啊，或者係好多痰液，食咗普通藥都唔得，可能要留下痰去驗咁樣樣咯。咁至於你話其實本身嚟講，咳本身嚟講，我哋一般我哋唔係話咁擔心嘅。咁但係咧，如果譬如話你嗰啲咳係有啲譬如話持續啲痰好綠色啊，或者係你甚至係覺得係自己係會有啲氣喘啊，或者好似呼吸嘅時候覺得啲氣入唔到底嗰啲咧，咁其實我哋都要即係唔好理佢個時間性啦，甚至可能你話2個禮拜你發覺咦吸唔到喎，原來有一個叫做氣胸嘅爆肺嘅都可以咳㗎嘛。嗰啲覺得自己可能係突然間個肺冧咗，咁你變咗吸唔到咪咳咯。嗰啲可能你就算你幾日都好，你發覺唞嚟唞唔到都要即刻去揾醫生睇咯。咁所以都好情況。不過一般嚟講，我哋都係用個2個禮拜至3個禮拜就急性啦，慢性可能4至6個禮拜以上咁樣嚟到分咯。我想自肥一下，即係我想幫我媽診下症啊！我媽咪咧喺中咗 Covid 之後咧，咁佢就一路咳啦。咁佢個咳咧就係日頭冇乜點樣咳嘅，咁就夜晚就係咳得好嚴重啦。咁我又試過食西藥啊，又試過食埋中藥，我都唔知佢煲咗幾多劑中藥添啦，唔斷尾嘅，應該係咳到大概起碼都3、4個月啦。咁我就突然間諗啦，你會唔會去 check 你個肺啊？我驚你會咳到有肺纖啊！因為咧，其實咧，一般你係好啱嘅。咁因為咳咗3-4個月咧，我哋應該最起碼都應該照翻張 X 光片睇睇。咁但係譬如話，其實本身嚟講，咳其實係一個果，我哋應該話因。咁調翻轉肺纖其實係其中一個因。不過因本身嚟講，喺香港肺纖嘅個案好少嘅啫，咁唔使咁擔心。就算話可能大家話以新冠過喎，會唔會肺纖維化？其實大家如果打晒3針啊，或者都好快都醫咗，即係到睇醫生嘅話，其實都唔會變咁嘅情況。咁所以我諗關於阿伯母嗰度嚟講，又唔使咁擔心。不過就真係應該照翻咗 X 光片會好啲咯。好。點啊？作成點啊？我諗唔到啊！我唔知呢個腦咧係咪缺氧啊？
諗唔到嘛？好，咁做運動啊！好啊！好，我哋攞住2個水樽。OK， 坐直個人，2隻手向前面，跟住之後打開，對住耳仔推上去，伸直晒隻手，呼氣，慢慢落，回翻中間，閂埋門，閂埋隻手。OK， 跟住落翻去隻手。OK， 係啦，2個水樽底會掂到嘅。OK， 然之後打翻開。打開。OK， 推上去。推上。係啦，落翻去90度。落翻。OK， 轉翻入去。好，閂門，跟住落去。OK， 上高少少，然之後打開隻手，呼氣上。OK， 好，落去，上去三角肌前束向上推，呼。OK， 落翻去啊。OK， 好，慢慢放。好，點啊？感覺如何？精神咗少少咁啦。好，冇俾佢停。我哋做多個動作。跟住之後咧，我哋會做一個平板支撐嘅動作啦。記住後腳踩住笪地啦。OK， 個 pat pat 唔好趌高，鎖實咗個肚。然之後將水擰勻，然之後推個水樽過嚟，而唔可以跌嘅喎。OK， 個水樽自動係啦。跟住之後我就會推翻俾你，你推翻俾我啊。呢個動作咧可以訓練到我哋嘅核心啦、手腳嘅協調啦、眼同手嘅協調啦。慢慢咧，你個肚就開始會 feel 到攰攰地㗎啦。OK， 記住望住樽水。啊，做咩啊？唔係啊，我諗到啦，唔該晒。嗱，cut 呢一樣嘢咧係咁日常，我哋就睇下日常我哋對於 cut 嘅謬誤啊，究竟係有邊啲係啱，有邊啲係錯啦。第一樣，沖熱水涼咧有助止咳，肯定係。我同意。係，因為你沖熱水涼咧，好多蒸氣會出咗嚟啊嘛。咁啊令到吸咗入去咧，嗰個氣管係稍為放鬆啲。咁我覺得係會令到佢冇咁緊，係會舒服啲嘅。同埋啲蒸氣好似滋潤住個喉嚨嗰啲冇乾。冇錯。肯定係凍啊嘛，頭先講溫度濕度啊嘛。我哋3個好肯定，千祈唔好坐喺呢條。喂，你已經想貼上去喎，好大膽喎你，係咪先？係 OK， 問 Elvin 先。咁其實係唔啱嘅。係咁，因為咧本身嚟講，你熱水涼其實冇錯會有啲蒸氣喺度，咁但係咧大部分情況底下咧，其實我哋係好多時候都可能啲喉嚨乾涸嗰啲成啦，咁其實可能係啲炎症啦，咁其實你如果又唔係消炎藥唔成，其實就冇乜用。咁不過喺個身體你覺得啊一個好舒服嘅環境 relax 啲，可能個情感上你會覺得舒服啲咯，但係直接止咳就唔得啦。好，跟住就係咳藥水放喺雪櫃咧，就會減低咗佢嘅功效喎。咳藥水開咗唔係應該擺喺雪櫃嘅咩？係咯。佢有個保存溫度。係應該要㗎嘛，係嘛？我覺得呢個係唔啱。唔啱，我覺得唔啱。係咯，奇奇怪怪。我哋3個一定而家同一陣線嘅，好危險啊！我覺得係，我哋3個都話唔啱。係唔會減低功效嘅。咁因為咧，其實嚟講，我哋應該咁講。當然啦，啲咳藥水我哋唔會話1年擺喺雪櫃啦，都係跟翻醫生嘅指示，咁按翻個次序食埋，咁就完啦。咁但係我哋擺雪櫃有陣時候嚟講，可能因為天氣喺香港熱啊，容易一開櫃嘅時候有細菌入啊嘛。咁你擺咗落雪櫃，咁你唔會等啲細菌咁容易係入咗個藥水裏邊會有個感染咯。咁另外其實有某一啲嘅，譬如話啲抗生素係一定要你擺定雪櫃添。如果唔係咧，你擺室溫啦，可能1日內已經變咗質。咁所以其實嚟講其實唔會影響嘅。壓力係慢性咳嗽嘅成因之一。壓力咳有冇聽過啊？呢樣嘢新名嚟㗎呢個。即係壓力會令人脫髮啊。係啊，從來就冇試過因為壓力咧而令到我咳嘅。你哋有冇經驗？我明啦，即係當你有壓力咧，啲人一問起你幾時結婚啊？跟住唔好意思咁樣，嗰隻係咪？啊，當冇啦，我哋當冇係。哦，咁其實答案係嘅。哦，咁係點解咧？咁其實嚟講咧，我哋頭先其中一個講嘅話題就係一啲氣管敏感啦。咁其實氣管敏感除咗溫度、濕度之外咧，其實我哋有啲研究發覺啲壓力咧都會影響一啲荷爾蒙或者性咧，都會影響到容易氣管敏感嘅。咁另外，如果我哋壓力大會點啊？個胃唔好咁會咩啊？胃
胃酸倒流產生咳咯。第四，前列腺病患者咧係唔可以食止咳藥嘅。Ash 就有諗啦，呢個關你事啊嘛，前列腺。唔係我交俾你啊，諗住。我撞啊，係啊，有病嘅其實真係唔可以亂咁食咁多嘢。最後答案。係啊。冇獎金。係唔可以亂食。唔可以亂食，真係唔可以亂食。咁其實係可以食嘅。哦 ，OK。因為其實我哋點解會咁樣諗咧？其實前列腺就嗰個我哋男性可能因為年紀大，因為阿強尼未有呢個問題，梗唔知啦，係咪先？咁咧佢咧就本身嚟講，譬如啲70、80歲嗰啲啦，真係屙尿可能有啲窒，因為有啲嘅最常見就係一啲嘅收鼻水藥嘅成分咧，會令到你嗰個前列腺變到屙得唔到啦。咁但係其實咧止咳藥大部分都冇呢啲成分，當然有一部分嘅咳藥咧可能會溝咗少少有啲收鼻水嘅藥嘅功用裏邊，可能會令到屙尿冇咁順。咁但係其實喺大部分情況底下都食得嘅。反而即係前列腺患者就唔可以食收鼻水嘅藥。係因為某啲收鼻水嘅藥咧，可能真係會令到屙唔到尿啊。最後一個食降血壓藥咧，都會有機會引致到咳嗽嘅。咁其實我哋唔係好了解藥入邊有啲咩成分啊。我覺得不如直接 Alvin 答我哋啦。係啊，大家都冇呢個經驗，食血壓藥都唔知啦。我想俾剔啊，我亂估，但係我想俾剔。係剔啱喎，Ash啱嘅。咁因為咧，其實咧血壓藥好多種類嘅，咁但係其中有2個大嘅 group 啦，一個係一個叫 beta blocker， 一個就叫做 ACI 咧，佢兩邊有個成分。咁其中第一個嗰個咧，其實咧佢有機會令到氣管收窄，咁所以如果你係氣管敏感嘅咳或者哮喘嘅咳咧，佢會惡化嘅，會辛苦啲嘅。咁另一種 ACI 咧，佢因為有個成分，佢有副作用就會好似咧有個感覺，有啲羽毛喺個喉嚨係咁撩嚟啊，咁所以嚟講亦都係會有咳嘅。咁所以係 yes 嘅。其實係一個藥嗰度嚟嘅。我媽又食緊降血壓藥喎，咁揾到原因咯喎。你以為啫？不過要睇下邊個種類。係啊，你唔係最緊要個原因唔係揾你，到時你要帶 Auntie 去揾 Alpha。都係嗰句啦，留低卡片啊。天氣忽冷忽熱，我哋成日咧都會出入一啲冷氣嘅位置，一個唔小心咧就會攝親，好容易咧就會有傷風咳，咳起上嚟咧就好難斷尾，嚴重嘅話仲會變成萬年咳添，到時就一定要揾醫生 check 下啦。而我今日咧就帶咗2樣法寶，第一樣就係蜂蜜啦。我問過醫生意見，如果你係因為咽喉痛引起嘅咳嗽而又冇痰嘅話咧，蜂蜜係會有舒緩同埋滋潤嘅功效。但係假設你係有哮喘，又或者係氣管敏感引起嘅咳嗽咧，蜂蜜就未必幫到手啦。嗱，做嘅方法好簡單，只要咧我哋將蜂蜜加入去水入邊，然後再加少少檸檬汁咧，個效果就會更加好噶啦。攪勻佢。係好清新嘅味道啊！如果大家係因為傷風而引起嘅咳嗽咧，我仲有另一樣法寶介紹俾大家㗎，就係好容易喺市面上揾到、方便攜帶嘅止咳露啦。一般嘅止咳露咧，除咗有舒緩咳嗽嘅症狀、化痰止咳之外咧，有一啲嘅止咳露咧，仲會有收鼻水、通鼻塞嘅功效。而且坊間嘅止咳露咧，仲會分成成人同埋小兒配方，咁樣就可以方便屋企唔同嘅成員使用啦。提提大家用嘅時候咧，記得留意翻包裝上面嘅建議劑量啦。嗱，今日咧就介紹咗2樣法寶俾大家，我成日咳就好啱用啦，希望你哋都啱用啦。歡迎大家咧嚟到我最中意食嘅韓國菜，嚟到呢個嘅韓國餐廳啦！嗱，今日咧我哋有營養師Dominic喺度啦。究竟有邊一樣食咗咧係會影響到會咳得勁啲啊？有啲咩食咗咧係可以舒緩咳嗽嘅？一見到水冷面凍嘢，硬係形容凍嘢就會影響啊！即係咪啊？其實你一講到咳啊呢一啲咧，你係唔會行入一間韓國餐廳，辣啊嘛！印象中全部唔係辣就凍，唔係凍就炸雞咁樣嘅喎。嗱，稍為我覺得好啲應該係人參雞湯。但係感冒又唔可以食雞喎，咳得唔得咧？得唔得㗎？點解感冒唔可以食雞嘅？因為感冒食雞係唔可以食雞。因為感冒食雞係唔可以食雞，而食咗雞又會影響感冒嗰啲係咪？真係會嚴重啲。嗱，首先我哋勾晒啲辣嘢出嚟先，韓式年糕辣啦。部隊鍋辣唔辣？辣啦，泡菜豬肉飯辣啦，呢3個石頭拌飯都辣嘅喎，都會擠嗰啲紅色汁落。係啊，辣。呢4個都係辣嘅。係啦，咁水冷面又凍嘅，醬油蟹又凍嘅，全部都冇喎。得翻。唔好食咯，走咯我哋。同埋人參雞湯。嗱，我搏一搏，
我就信嗰條人參咧係可以通一通條氣嘅。係。我揀人參雞湯。我揀炒粉絲，你冇得揀已經。嚇！我可以揀重複嘅。咪係咯，點解唔俾我食一樣嘢啊？係啊，係我都食人參雞。因為人參咧好似嗰條氣管啊。OK， 嗱咁啊我哋睇下即係唔得嘅先啦。咁其實咧比較唔得就係呢個泡菜豬肉湯飯嘅。哦。因為其實我哋咳咧，可能係講緊感冒啊嗰啲時候咧，其實我哋身體會有一啲組織胺嘅分泌啦。咁分泌咗就係刺激有啲痰啊，令到我哋想咳啊痕咁嘅。而呢個泡菜嘅發酵食物咧，其實本身都係含有好高嘅組織胺嘅。雖然韓國嘢佢有辣，但係佢有兩種辣。你擠落嗰種辣醬嘅辣，同埋而家呢個泡菜叫漚出嚟嗰種辣係兩樣嘢。有最差，只有更差。係冇錯。係啦，咁啊第二個唔得咧就係呢個部隊鍋嘅。咁其實咳嗽，咁有啲人可能係因為胃酸倒流啊嗰啲情況間唔中都會咳兩聲嘅。咁如果係針對嗰種嘅咳咧，部隊鍋咧就會比較明顯係令佢有惡化啦。因為其實部隊鍋都係比較高脂啊、高卡嘅，咩即食麵啊、腸啊、午餐肉嗰啲嘢係咁全部咧比較難消化啦，咁啊加劇咗嗰個胃酸倒流啊嗰啲情況咧，就更加令到佢容易咳啦。係咁啊，講翻得啦，頭先講咗兩個唔得嘅，咁韓式炒粉絲咧就係得嘅。哦，另外嗰個其實石頭拌飯都可以嘅，咁啊其實都睇你落幾多辣醬嘅，因為你都係另外落去嘅啫嘛。點解去幫助到嗰個咳嗽咧？其實呢兩個菜式咧係比較豐富維他命 C 嘅，增強個抵抗力都係快啲好翻啦。咁同埋維他命 C 咧獨立都係有嗰個抗組織胺嗰個能力嘅。我哋個人參雞出咗咩事嘅？人參雞就即係可能喺營養嘅角度冇乜解釋，即係令到你會更加咳嗽。可能買中醫師嘅意見啦，補唔到㗎，得唔得㗎？係廢咗嘅。同埋嗱，真心嘅有陣時，我覺得去食嗰啲韓國菜嗰啲所謂人參咧，佢好似求其劈條菜心喺面嗰啲，即係我唔覺得佢嗰個人參即係嗰啲好勁嘅人參，令到啲人參煲嘅，佢有啲人參味嘅嘢。俾60-70蚊都唔肯定係好純正嘅人參啦，可能。雞成日話感冒唔食得啦，係咪真嘅咧？呢個就營養冇咩嘅解釋咯，但係我自己即係都會。自己感冒試過食雞咧，哇！都真係病得好緊要，都唔知即係中醫所講嗰啲發晒出嚟啊！即係我自己都會感受到。但係話營養學就其實咳有陣時就真係未必有關感冒事啊嘛。而家咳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啊嘛，所以就變咗避得咪避咯，係咪？都係食下炒粉絲嗰啲啦。咁嗱，即係除咗講去食韓國嘢之外啦，如果咳嘅時候，Dominic作為營養師，有冇啲覺得應該食唔應該食嘅嘢？其實頭先都大家講過啦，維他命啊。如果你唔食得，當然係譬如啲凍嘢啊、甜品啊、高糖分啊，咁你都惹痰啊，係啦。咁啊同埋凍嘢本身都刺激性啦，即係你雪糕一定係好凍噶嘛。有啲如果係乾咳嘅話咧，就飲下啲蜜糖水啊，就會有咗舒緩啦。係啦，但係如果你反而係好多痰嗰種咳咧，就唔係好應該飲蜜糖水。即係都係惹痰啊嘛。係啦，因為你其實食得太多高糖分嘅，其實都會增加嗰個發炎嘅情況啦。其實都係對咳嗽冇乜幫助嘅。但係你話乾咳嘅就另計咯。咁維他命頭先話維他命 C 會好啲咁，維他命 C 除咗生果係比較豐富嘅，咁係啦，譬如橙啊、奇異果啊同埋莓類咧都係特別豐富嘅。但係就唔好雪凍嗰啲生果嚟食啦。你室溫食就好啦，係啦，即係唔好雪凍佢。如果唔係咧，嗰個冷空氣啊，即係令到你氣管好敏感咧，其實都會令到你更加容易咳嗽。即係我之前都有分享過，就係燉熱隻橙啊。但係要留意喎，因為維他命 C 咧係會比較容易受熱力破壞嘅喎。你要睇下你燉得幾耐啦。如果你燉嘅時間啊或者溫度過長咧，真係有機會將嗰啲咁燉幾耐先會好咧？即係如果你想吸收得最多維他命 C，始終室溫食就比較好咯。即係如果我諗燉你嗰個時間傾向都會比較長啦，其實都會冇咗好多維他命。同埋明明有啲好簡單嘢，你有冇發覺米路頂啦？係總要搞好多花式。係啊，加啲樣，加啲樣。簡單食維他命你又唔得嘅。係都要燉一燉嘅。想食個橙。上網講㗎。點解我哋
哋調咗位嘅。因為有位年青嘅男子坐喺度之後，米路迪就攝咗佢，就係咁簡單咯。我而家仲想俾一個年青嘅男子摸下隻手仔添。但係我覺得摸之前係咪認識下會好少少啊？你個人真係係啊，唔好咁啦，喺鏡頭面前包裝下。我矜持少少先。我介紹你識啊，呢位年青嘅男子就係中醫師 Danny 啊。OK 係。你好，第一次見你好。跟住就而家係俾人摸啊，係嘛？好似係啊。因為我今日都有少少唔舒服，即係我有呢個腸胃炎未好翻啦，就再把一把。佢成日都用呢招嘅話唔舒服，成日話唔舒服。係啊。好嚟，我哋翻我好緊張啊！點解會咁樣嘅？米路迪佢本身其實個身體好弱嘅，好唔夠氣啦，成日都係啦。其實消化係都係真係幾差下嘅。係啊。係啦。有冇得幫我起死回生？要啲陽氣咯，應該係我覺得。咁不如我哋落2針試下好冇？哇！有得即刻落針啊！即場放鬆先得嘅嘢喎，係你千祈唔好緊張。可能有間叫嗰個係我咯。你試下唔好望住佢啦。我一定要望住支針吉入去㗎。我唔敢睇啊。OK。避避地。喂，唔好喐啊！嗱，首先嗱，你 keep 住呢個動作，你唔好喐啊。係啦。幫阿米路迪吉呢兩個係咩穴位嚟嘅？哦，其實呢個係肚髓穴，係啦，同埋呢個脾腫。係幫助阿米路迪嘅咩咧？其實就係成個腸胃嘅運化啦。脾胃係啦。係咪 hold 住佢一陣先？係啦。咁我哋就繼續我哋個話題先。hold 住咁樣做呢個節目。OK 啊？OK 啊。好啦，我哋今日其實主題都係講咳嗽啊嘛，即係大家其實每一個人都試過咳㗎啦。但係其實喺中醫嘅角度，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聽㗎，寒咳、乾咳、咩熱咳，係咪真係喺中醫嚟講咳就係分幾多種咧？中醫大概所有病症都係首先分寒熱先，係啦。咁所以最基礎我哋分咗寒咳、熱咳先。熱咳嘅人就真係好似有火喺裏邊燒咁啊嘛，係啦。咁通常都係會比較怕熱少少啦，容易出汗啲啦，甚至咁其實好容易會喉嚨痛啦、口乾，甚至大便會偏硬少少。有痰嘅話都係偏少啲嘅，因為痰都係水分嘅一種。係啦。咁所以啲痰就會結啲啦，甚至帶黃色。咁寒咳就基本上你可以將熱咳調翻轉就知啦。頭先係有火啊嘛，咁而家其實就有個冰喺裏邊，係啦。咁寒咳嘅病人通常都會偏怕凍少少啦，係啦。大便方面可能會偏稀爛啲嘅，係啦。譬如話，哇，我唔得，我今日真係咳得好辛苦，我要一啲好快速可以止咳嘅方法。你都知啦，因為始終食中藥都要啲時間。有冇得斟兩嘢，或者用一啲穴道方法可以舒緩一下先？有冇呢咁嘅穴道？哦，當然有嘅。如果平時真係附近冇任何醫生可以幫到你嘅時候，其實有啲簡單嘅穴位你可以撳嘅。咁我哋2條鎖骨啦，係啦，中間呢度有個穴位係凹落去嘅，即係呢個 U 型呢個骨呢個位。冇錯，呢個我哋叫天突穴，按下。我想問佢向下嗰條骨撳，一定向入邊咁樣推入去？其實我向住骨呢個位撳。哦，撳嗰個 U 型位。你如果撳入去，可能仲會引發到氣管上咳添。舒服。係啦。咁你喺呢度撳，慢慢搓下去，搓暖佢咁就得㗎。我成日都會咁撳㗎，即係我咳嗰陣。仲有一個穴位咧，其實就係喺腳嘅內側。嗱，呢個腳眼位。好，嗱，呢度內側腳眼呢個位咧，咁我哋用手指尾貼住嗰個呢粒骨，係啦，最頂個位，跟住拍落嚟，3陰交，係啦。得閒我哋撳下去，其實可以做到少少。貼住裡面呢條骨。貼住啱骨出邊嗰啲肉，咁佢其實就可以做到少少補腎嘅效果。有一個簡單啲嘅方法，你可以用另一隻腳踭捽下佢都得。哦。係啦，咁就最簡單。我都平時會做。睇嚟你天生都係一個中醫。係啊，唔好意思，即係突然間發現咗。咁但係我好奇一問，即係針灸咁樣，係咪針咁耐得唔得㗎？哦，其實要留耐少少嘅，即係慢慢等佢成個氣慢慢去調咯。帶埋翻屋企啦，係咁樣行翻屋企得㗎啦。唔好撞到喎。今集冷知識嘅搜索關鍵詞係人體、燃燒生命、燈芯效應。成日話社畜由朝翻到晚，星期一忙到星期日，簡直係燃燒生命。聽落好似好誇張咁，其實係好真實。你哋有冇諗過一個人會無啦啦自己燃燒呢？冇錯，我今日要講嘅冷知識就係人體自燃。第一次人體自燃嘅報導要追溯翻喺1663年，有一位丹麥嘅解剖學家寫低咗個案例。有一個女人瞓下覺嘅時候，突然冒煙化成灰燼，而且喺床上邊仲冇留低咗一絲嘅火燒痕跡。究竟點解好幾個世紀以嚟會出現幾百件人體自燃事件呢？鑑於好多受害者都係重度酗酒人士，所以有理論推測係因為受害者腸道入面嘅甲烷引起爆炸，而導致到人體自燃。我問你哋，仲敢唔敢飲酒？而
而真相又係咪真係咁呢？其實成件事可能係燈芯效應所致。當外來嘅火種燒到件衫，燒到皮膚脫落，皮下嘅脂肪就會融化同埋流出。當件衫被啲脂肪浸濕，就會形成咗燈芯，而體內嘅脂肪就會不斷提供燃料，形成咗人體自燃。關於呢個講法咧，科學家曾經用毛巾包住一隻豬做實驗，亦都證實咗呢一個理論嘅可能性。所以唔係社畜先至會燃燒生命㗎。咁頭先 Alvin 都好仔細咁話咗俾我哋聽，咳嘅成因係有啲乜嘢啦？但係其實咳都有好多病噶嘛。咁我哋咧就聽到可能有肺穿咗啦，或者肺積水等等。咁其實係咪最嚴重係肺癌咧？可以咁講㗎。咁譬如話嚟講，我都帶咗啲例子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哋見到有個影喺個右呢個位度，咁其實一舊樓啦。佢屋企有養貓，咁佢以為自己係哮喘咳嚟到睇，你咳咗幾耐啊？咳咗1年。話我冇得走啊！你就算點都好，都照張 X 光就咁啦。可能冇即係冇以為係因為係啲貓毛令到自己氣管敏感咳咯，變咗就錯過咗可能早啲發嗰個階段。我哋呢張 X 光啊，咁呢張 X 光片咧，咁其實呢個係另一個患者，又係女仔嚟嘅。咁佢咧就個病徵就係突然間好痛左邊。咁佢冇咳嘅喎，爆肺，係啦，初以為爆肺啦，咁照 X 光揾我啦，原來係肺積水。點解會肺積水會痛咧？因為其實我哋個肺咧出邊咧有份膜包住，就叫做肺膜嘅。係。咁正常肺膜就冇水嘅，咁但係因為咧本身嚟講有個病，令到嗰個嘢我哋叫啤水，變咗積咗啲喺度，就係肺積水。咁變咗佢掹開啲嘢，你咪覺得痛咯。咁佢其實睇得下之後，佢都開始都咳血啦，肺結核嚟嘅，肺癆嚟嘅咁樣樣。所以嚟講，我就話另一個除咗用個時間性，即係講緊可能超過4個禮拜都唔得要照 X 光之外，第二個 red flag 我哋要知道就係如果係突然間好怪嘅同一位痛咧，都應該照咗 X 光。但我想問咧，嗱，即係譬如呢個有肋骨啊、成啊，即係你有陣時好難完全知嗰種痛喺裏面係點樣嘅痛嚟嘅啦。我係試過，即係有試過唞氣嘅時候，突然間嗰個位好似俾人俾刀拮咁樣嘅喎，即係有嗰種痛嘅喎。係唔係就嗰種咧？如果你係啲皮膚啊、肋骨嗰啲咧，通常嚟講，我哋或者叫筋膜炎啦，你可以係撳下佢會多啲嘅，搓下佢舒服啲嘅，或者整粒 Panadol 又好啲嘅，咁呢啲咪唔關個肺事咯。哦，但係你發覺呢啲都唔得嘅，同埋你覺得撳下鏈都係唔係嗰樣嘢嚟嘅？係啦，搓型又冇用嘅。咁另外咧，你又試下深呼吸，哇，痛啲嘅，咁絕對關個呼吸系統事。哦，明白。仲有冇啲第二啲啊？仲有第3個個案咧，呢個就特別啲嘅。呢個咧就一個係老闆仔，咁佢就自己就做一個廚師開嗰個食店，咁佢要空佢舊嗰個鋪好污糟啊，嗰個渠去通渠。咁嗰時都未有 Covid， 都唔戴口罩啦。咁之後第3日發高燒，咁又咳，咁冇咳血嘅，咁嚟睇我一照咁樣，原來係乜嘢咧？係因為佢咧嗰啲渠啲菌污糟啊，佢直接吸晒落去個肺度啊，所以佢嗰啲痰係啲好怪嘅菌咯，係啲溝渠啊嗰啲咁。喺照 X 光照到個肺已經花到咁，其實係一個好嚴重嘅事嚟㗎。係啊，所以佢入醫院都要聞氧氣先。不過好在佢夠後生，20零30歲，即係好快就會吸翻。打翻抗生素落藥咧，都可以完全好翻嘅。但係譬如好似話得日常咳啦，嚟睇醫生啦，通常 Alvin 會點樣去處理即係一咳嘅症狀啊？有冇講叫做？嗱，一般嚟講，因為我哋都唔會話第一時間第一日低溫咳就即刻睇醫生。照肺啊，或者係啦，唔會㗎嘛。咁我哋可能會試下有啲屋企有咩藥症，或者去啲藥房去買啲成藥啦。咁你見到去藥房都一紮，你都唔知點解。所以即係嗰啲咁所以嚟講，我哋應該有幾個特別嘅 hints 啦。咁第一你要分一分，好似我頭先都講過，索一索鼻水先。如果係好多嘅，你揀嘅咳藥水應該係攞嚟係放到收到鼻水嘅止咳藥。都純粹係啲痛啊嗰啲咧，應該係有啲消炎藥配埋個咳藥，先至會有個效果。係。咁另外第3，如果你係本身嚟講係因為喺下邊一聲嘅，如果你仲撳佢啲嘢，咪越整越實咯。咁所以而嗰啲嘅咳咧，你應該係用一啲放鬆到氣管、逼到啲痰鬆到嘅咳藥。所以有陣時有啲嘢咧就係佢好似越唔係令到你好辛苦，但係其實佢有出現咗。你覺得唔緊要啦，我能夠習慣咗同佢共存啊，或者咁我同埋 keep 住同佢 friend 咗咯。但係原來你同佢 friend 咗嗰樣嘢先至會害死你，呢個真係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啊！反正我自己覺得。因為嗰個其實係身體唔舒服嘅俾你嘅一個警告嚟嘅，所以絕對唔可以無視呢個警告。今日唔該曬Alvin，好唔該曬Alvin，唔該曬各位。
記得 subscribe 呢個 YouTube channel， 更多 ViuTV 嘅足本節目將會定時上架。撳埋個鈴鈴，一有新片即刻通知你。